我作為讀語言學嘅人咧，我就好少話你錯，你錯，即即有有原因嘅。大家錯，英文你望呢個字就違、是、反咗我哋嘅規則，所以我哋讀嘅時候好唔自然，好唔熟，好多人錯，好正常。如果唔係點解我哋要讀語言學？梗係研究佢背後嘅原因同呢、这個各位朋友咁啊嚟到常見英文讀音錯誤嘅第二集啦。第一咧，咁我哋呢度咧就係用一種口音喺英國，尤其是南部呢個地方咧，咁就好通行，即係話咧。 你唔一定要跟呢個讀音嘅，不過如果你跟咗呢個讀音咧，好大機會喺英國咧，啲人會聽得明你講嘢。亦都多謝大家咧，各位網友咧就好努力提供一堆字俾我，咁就我好多字可以喺入邊揀出嚟。咁啊，今次就揀咗十個啦。第二樣嘢咧就係咧，今次會有音標啦，同埋 native speaker 嘅一啲片段可以俾大家參考。咁第一個字就係呢個啦。咁啊，音標咧係點咧就咁嘅。咁啊，讀音咧就 enjoy，enjoy，enjoy Enjoy,。Enjoy. and they enjoy it then they'll come back and say enjoy it enjoy it enjoy it it's first pronunciation they recommend pronunciation you to pronunciation enjoy it also enjoy enjoy 因为呢, native enjoy enjoy native 啊！呢、這個 en 黐埋係 n 啦、啊，咁所以我哋唔知道咧，因為個重音係走咗喺後邊，所以呢個咧係會做一個弱化嘅，咁啊讀 en 咯，en 就唔係 n 咯、啊。咁啊第二樣嘢咧就即係、就是、第二個字啦、啊，就係、是、呢、這個。OK，好多做燕証啊，即、就、係、是、類似行業嘅朋友咧，就成日講呢個字。咁、那、啊、個、讀法咧就係、是、claim，claim，claim。 If one of us is claim something，we claim claim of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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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ne to make us a claim 如果一班我哋會有兩樣嘢搞錯啦。咁第一咧就係、是、個 L 嗰個問題啊，因為廣東話咧就冇兩個 consonant 撞埋一齊。譬如我哋讀可靠可靠，但係我哋唔會讀可靠」。「可靠」o 噶嘛。第二樣嘢咧就係、是、廣東話唔可以有雙元音，再後邊有另一嚿嘢。譬如話我哋誒、嗯、叉燒包嘅包係一個雙元音，但係我哋唔可以讀包。

claim 做晒成件事咯，记得我作为读,读语言学嘅人咧，我就好少话你错你错，即即有好多有原因嘅，大家错个原因就系头先讲噶啦，就话咁而英文你望呢个字就系违反咗我哋嘅规则，所以我哋读嘅时候好唔自然，好唔熟，好多人错，好正常呢、这个。OK，第三个字叫做 game game game，and、so、go camping in the different game s e r game game game。咁个音标就系咁啦，你会见到个结构上面咧就同头先个字嘅问题一样，双元音喺度。

，呢、这個呢就要讀返出嚟嘅 game game 有隻 game，我哋就唔會讀有隻 game, same same，they're the same 就唔係 same, they're the same。 I have a name 就唔系 I have a name 唔系话啊你好懒，你系好渣，所以你读唔到教英文我就从来冇呢个态度，系有原因嘅。如果唔系，点解我哋要读语言学，梗系研究佢背后嘅原因。好，第四系呢个字，咁读嘅时候咧就咁 prior，prior，prior prior。But prior to that，prior，prior，prior。咁我哋好明显就受咗 priority 嗰个影响，咁就有啲朋友仔就会读 prior 咯咁。 咁就應該讀 price。咁啊，另外第五個字咧，尤其是住英國嘅人啦，你如果超級市場買餸啊，OK，咁咧就入錢嗰部機咧，跟住佢就會問你啦，喂，要唔要收據啊？呢、这個字點讀啊？你就咁望，我哋會讀可能 r e c e p t 咁類似咁嘅嘢咯。咁但係咧，suppose 佢係點讀咧？咁佢喺度 receipt，receipt，receipt，OK、okay?。Focus only on those in receipt of free school meals. It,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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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留意啦，第一呢、这個係其實寫就寫兩點，啲音標嘅傳統啦，好流傳落嚟。咁但係其實咧喺 T 嘅前面咧，好為短啦。Receipt, receipt，咁個長度同 sit 係差唔多，得唔得？就唔好 receipt 咁咯。呢、这個好重要啊。咁呢個我哋點解 non-native 會錯呢樣嘢啊？好簡單啫嘛。我哋 non-native 係學咗嗰個 spelling 先，跟住咧就先去學嗰個讀音啊嘛。 咁我哋咪變咗好容易代入有邊讀邊陷阱，因為我哋望咗個 spelling 先噶嘛。點解我哋咁樣坐？點樣改善咧？係有得解嘅，即係有啲科學根據唔係亂咁噉。咁嚟緊咧有幾個字係外借字，即係本身唔係英文嘅咩？以譬如呢個意大利字 OK 咁，意大利話到 pizza 咁啊，英文咧就會將呢個 t s 嘅組合咧就帶咗入英文啦。咁換言之咧，你見到 z e t set 係咪讀 pizza 咧就唔係轉翻英文啦 pizza p i z z a b e t t e r pizza，pizza，pizza，pizza。呢 pizza, pizza. pizza, pizza, pizza. 个 ts 系咩玩法咧？譬如你迟到个迟，就系、是、嗰个咯。pizza 咁样英文上咧就好少系咁样放喺字中间嘅，通常有啲咩会有 ts 组合，want 跟住加个 s，咁咪 want 咯。譬如阿张莫，诶、呃、一个 tent 加个 s。 咁啊，tense 咯，咁啊，有機會咁樣出現，咁但係就好少係字嘅中間出現，唯獨是一啲意大利嘅字得唔得？pizza，咁呢個係其中一個例子啦。跟住我哋會見到呢個字啊，都係意大利話啦。咁意大利話讀 l a t t 咁啊，但係英文入邊點讀咧 l o t t e l o t t e l o t t e But they h a v this, which is vanilla pumpkin latte, l o t t e latte, latte.。你 <music> 要留意嘅，意大利話入邊咧，本身呢個字係解。 牛奶啊 milk 英文入边呢就解牛奶咖啡好得意 ok 跟住到第八啦第八就系一个人名啦咁我哋就通常会搞错个重音嘅咁我哋多数人会读 janet janet ok 咁啊英文入边呢呢个点读呢重音喺头啊咁音标就系咁样写嘅 janet, janet. Janet，with psychiatrist Janet Jepson，Janet Janet Janet, Janet.。咁點解啊？因為廣東話入邊冇重音嗰個概念啊，OK？咁所以咧，我哋就對呢樣嘢好模糊嘅。咁原來咧，Jan 攞咗個重音啦，然之後咧，呢度就唔會讀 net 啦，OK？讀 net 啦，因為佢有個弱化嘅過程，佢喪失咗重音嘅地位，得唔得？就會變成 net。好，到第九啦，咁有兩個讀法嘅，呢、这個係最多人讀 template，template。Template, template. Template 重音喺头，template。You stabilise the template。The template。Template。大部分 template。Template。少部分 template。Template。咁如果喺英國入邊應該都冇人讀 template 嘅咁嘅重音喺尾。到第十啦，呢、这個最有爭議性，因為美國話英文同英國英文嗰個讀音上分別係超級超級大嘅，OK。 咁啊，英國英文咧點樣讀咧？好啦，出乎好多人意料啊！咁如果英國英文傳統上咧係 sch schedule，schedule，schedule。Let's put the two the two parts of the word together. Sched ule, schedule, schedule, schedule。咁點解要寫埋第二個啊？咁第二個係咩嚟咧？就係、是、美國英文啊！咁就多數會讀 schedule，schedule。見 Sched 唔見啊？schedule，schedule。 schedule schedule 咁，Sched ule, Sched ule. 但係咧美國英文嗰個勢力咧就非常之強大啦。咁啊調翻轉頭影響翻英國英文啦。咁而家後生嘅一輩啊，多數會點樣讀咧？就跟美國啦，變咗 schedule schedule schedule。咁咧去到一個情況，譬如我隨機抽樣啊，一個一位比較後生嘅侍應啊喺咖啡做嘢，我就問佢：，喂，你點讀啊？佢話：嗯。 我讀 schedule，英國啊，你記住。佢話佢讀 schedule，咁我就同佢講係 schedule 定係 schedule。佢話我覺得咧應該 schedule 系美國啩，咁即係連本地人都唔知，後生仔咧就多數係讀 schedule，因為受美國影響，傳統上係讀 schedule。咁我查咗我哋行入邊用嗰啲發音字典啦，意见都 agree with 我嘅 observation，就係年紀大嘅人多數讀 schedule。 後生嘅就傾向讀 schedule，咁你中意讀咩都得。咁我咧個人咧就中意讀 schedule，我一直都係咁度讀。咁有段小插曲啊，我喺香港做嘢嘅時候咧，咁我都係 keep 住咁讀 schedule 咯。咁咧有位美國同事啊，即係識咗好耐嘅，咁誒即係好多年啊。佢終於同我講：嗯，Ben，我覺得你讀呢個字咧有啲奇怪。我話咩奇怪？ 佢話咧，如果我喺美國咁樣讀啦，人哋會覺得我口部肌肉發育有問題喎。佢話，跟住我心話嚇咁誇張，我讀音你同你唔同啫，你又覺得我口部肌肉發音有問題，唔係吧？咁 anyway 呢個係嗰位美國同事嘅睇法啦。咁就即係點樣諗呢件事咁啊？自己決定啦。你點樣讀都係自己決定。呢、这個係我列出嚟畀大家參考嘅十個最常見嘅。 即係讀錯嘅字，咁你有興趣去翻睇我上一集啦，都係好精彩嘅，咁都係嗰句啦。你有咩嘅話留言喺下邊提議，喂，仲有啲咩字係成日讀錯，我再攞出嚟大家研究嘅，咁啊下次再見。